大家好啊！我係香港代理豪豬組林小姐。今日咧好高興能夠請到阿 Angel， 佢咧就有一個淋巴癌，咁佢係4期嘅，咁亦都食咗豪豬組。咁今日同我哋分享佢食咗豪豬組嘅情況。Hello， 大家好啊！咁我係 Angel 啦，係嚟自香港嘅。咁我喺上年嘅11月嘅時候咧，咁就已經係醫生確診咗我係急性淋巴癌嘅4期。咁所以咧，醫生就馬上係安排我去做標靶同埋化療嘅。咁其實點解我會認識到豪豬組咧？我有個 auntie 咧嘅姐夫咧，其實佢都係癌症嚟嘅。咁佢就都食咗豪豬組好返啦。咁阿林小姐都知道邊一位嘅？就係奇哥啦。咁阿奇哥咧，佢係患咗呢個肺癌啦，由肺癌咧就擴散到落個肝啦，由個肝嗰度咧擴散咗落血管嗰度，係擴散咗個4期。咁醫生都放棄咗佢㗎啦。咁佢就揾到我啦，咁就買咗豪豬組食。咁佢就好返咗啦。好彩啦！咁我之前咧就上網咧就搜羅有關於豪豬組嘅一啲好多唔同嘅成功個案啦，同埋一啲信息嘅。咁跟住之後咧，我就揾咗阿林小姐買咗10包擺喺屋企看門口嘅。咁誰不知而家真係需要遇上呢個豪豬組去醫我嗰個嘅淋巴癌。治療期間其實我係未有諗到原來喺個治療期間會有好多嘅副作用啦。咁但係我食咗呢個豪豬組之後咧，我係發覺我係非常之好胃口啦。冇佢哋所講話去嘔啊，或者係爛嘴啊。同埋甚至會係即係好多不適嘅情況出現。呢個係我即係 unexpect 嘅。咁由我係打全個療程係6支嘅化療同埋標靶針嘅時候咧，咁去到第3針啦，咁醫生就安排我去照個 PET scan 啦，睇翻嗰個結果。咁好開心，就係個結果出嚟咧，真係好開心，好開心，全部癌細胞冇晒嘅。咁呢個係好鼓舞嘅一個報告嚟嘅，好感恩係遇上豪豬組啦。我食緊呢一隻嘅豪豬組係金色嘅4色。跟住之後，我其實嚟緊已經喺依家呢個 moment 係打咗第6針㗎啦。咁所以醫生咧亦都係講成個療程裏邊6針我已經完成晒添嘅。咁我好開心係有呢一個分享俾大家。好似係打到唔知第3針、第4針已經發個報告出嚟咧，係非常之靚仔嘅，係冇咗呢個所有嘅4粒腫瘤，係冇咗嘅，癌細胞係冇晒，即係未曾打晒針，你已經係個報告已經係冇咗中間嘅療程咯，會講係啦，因為6針裏邊我第3針，咁所以係好鼓舞嘅。咁當中當然啦，即係我知道呢個副作用係非常之大嘅。係啊，但係我睇到你唔會喎，你就好似你幾多磅啊？你而家有？其實我就真係食得啦，瞓得屙得啦。咁見你冇乜瘦喎。冇，因為我知道亦都係有啲朋友真係話俾我聽，佢之前係患過呢個淋巴癌，係突然間暴瘦得好緊要嘅。咁我係冇乜點瘦過啊！真心你呢個病係好危急㗎，真係要即刻要食嘅，係啊。咁同埋以我所知，你好似咁嚴重個病，只係食得5個月到咗，到現在為止食咗5個月。所以成個療程裏邊，我係只係做化療同埋標靶，再加豪豬組，其他嘢我都冇食過，冇做過。真係好信任豪豬組，即係好感恩係遇上林小姐啦，遇上馬督啦，你感恩自己啦，因為你自己真係好勇敢，同埋豪豬組都係真係好大嘅幫忙咯。呢個我希望可以將呢個信息帶俾所有人，唔使驚，因為豪豬組唔止係淨係醫你呢個癌症，其實佢都可以醫到好多唔同嘅奇難雜症。係冇錯，只要你對豪豬組有信心啊，咁你就會好返嘅。我都係非常之有信心。係，咁都祝你身體健康。多謝，係啊， Thank you，祝大家身體健康。